香港樂壇除咗歌星、樂隊、男團、女團，背後仲有無數嘅音樂從業員一齊去支撐住呢個夢工場。我 Leslie Lee 請嚟呢一班音樂從業員傾下偈，帶俾大家一個更全面、更清晰、更貼近現實嘅香港樂壇。香港樂壇100人。Hi， 我係 Leslie， 你而家聽緊嘅節目係香港樂壇100人，好開心啊！呢一集我哋請到重量級嘅嘉賓啊，真係好興奮啊！隆重介紹會出場，從粵曲到流行曲，從黑膠到串流，香港樂壇60年風雲變幻，但係有一間唱片公司始終喺度，佢係叫做風行唱片。今日呢一集嘅受訪嘉賓，佢嘅童年喺錄音室裏邊成長，自稱飲唱片嘅奶水長大。佢嘅爸爸所留低嘅經典賀年曲《歡樂年年》，每逢農曆新年依然係唱片呢個通街通巷。佢所接手唱片公司嘅時候，就好不幸就遇上咗盜版同埋數碼嘅洪流，幾乎淹沒咗成個行業。但係佢並冇任何嘅退縮，繼續去帶領住實力派嘅歌手逆流而上，守住實體唱片嘅溫度。同樣亦都係主辦香港唱片店日，等啲歌迷可以排隊去購買心頭好。唔知聽緊呢個節目嘅你有冇一齊去排個隊呢？亦都係現屆香港唱片商會嘅會長，為成個行業去發聲。佢嘅身份係女兒，佢嘅身份係接班人，佢嘅身份亦都係呢個行業唱片行業嘅守護者之一。好開心可以邀請到風行唱片及風行娛樂董事總經理 Mimi 鍾慧慧小姐。Hello Leslie 你好，我係 Mimi 啦，鍾慧慧啦，各位聽眾好。咁我哋公司呢就係喺1965年成立嘅。咁我哋唱片公司風行唱片呢，主要係以呢個出版去培養歌手嘅公司啦，同埋一個發行同埋批發嘅公司嚟嘅。咁我哋一間出版唱片嘅公司咯。咁你童年喺錄音室長大啊？咁有咩得意嘅嘢發生過？譬如會唔會話即席客串同埋啲鄭少秋、汪明荃一齊唱歌？我哋會出席。我喺呢個行業長大嘅。我喺呢個行業出世嘅。咁我好細個已經係去錄音室嗰度啦。點解？因為我爸爸係一個唱片監製，係我哋風行唱片始創人。佢逢親錄音啊，去監場咧，都會帶埋我哋嘅。咁我去過星島全音嘅錄音室啦，去過禮豐錄音室啦，又去 EMI 錄音室啦。咁嗰陣時就去帶我哋去參觀錄音咯。Salute 真係要向你爸爸致敬啊！因為點解咁講呢？喺我眼中，喺我嘅耳中，由細到大，我都係聽一首賀年歌長大嘅。每逢農曆新年，電視電台都會響起《歡樂年年》，咁係你爸爸鍾錦沛前輩嘅作品啦，由鄭少秋、汪明荃主唱，真係要問一問佢前輩嘅女兒，即係你啦。係啦，呢首歌背後其實嗰個創作故事係點樣嘅呢？即係點樣誕生啊？呢首歌係70年代嘅歌曲嚟嘅。咁當其時我好細個啦，我都係聽翻我公司嗰啲老臣子去講翻呢件事啦。咁佢亦都有錄低俾我聽。咁佢當其時呢，就我記得我好細個，我經常坐喺爸爸鋼琴側邊度聽，因為我爸爸係可以隨手都彈到一支歌出嚟嘅音樂人，去哼起呢個歌詞，年年歡樂，歡樂年年。所以我係其中一個見證者，呢一句歌詞係我由我爸爸寫。多謝作曲人關世柔先生啦，佢當其時亦都係我哋公司嘅受聘嘅智囊團，即係音樂人之一啦，係我哋唱片監製啦。另外爸爸又佢係寫詞人啦，亦都係呢首歌嘅靈魂出處就係呢一句歌詞，因為呢句歌詞係流傳到而家，70年代流傳到而家咯。咁我哋開心就係話，亦都有當時得令嘅鄭少秋、汪明荃呢兩位好資深嘅歌星呢，係幫我哋演繹呢一首歌，佢都係好靚嘅一對 CP 啦，係嘛？促使到呢一首歌去爆紅咯，好開心就係最近今年我做咗號之後咧，我自己嘅自媒體號之後咧，一位喺廣州嘅好資深嘅研究我哋廣東話嘅張弛老師，咁亦都有將我呢件事咧再
報導咗一次。大家可以喺社交平台度揾張慈老師嘅視頻，有講到歡樂年年同埋迎春花嘅。頭先你所分享嘅喺爸爸嘅鋼琴睇住佢彈琴，嗰個畫面好靚啊！係啊。咁直至我生咗2個小朋友，一個仔一個女。咁佢哋上小學嘅時候咧，就有音樂課啦。咁音樂課咧就其中有本音樂書度有一頁紙就係《歡樂年年》個歌詞，即係教係啊。因為其實《歡樂年》呢首歌係已經俾香港教育局咧攞咗嚟做呢個音樂堂其中一首歌教嘅歌曲咧。佢哋都見到我問翻我，係公公作品，我話係啊，因為公公個名唔係叫鍾錦佩嘅，佢嗰個名係個曲譜嗰個名，因為你公公呢個係佢公公筆名叫江南。的而且確係做一個掌舵人真係唔容易啊！咁講翻啦，到你而家做掌舵人啦，咁聽講你係讀經濟出身嘅，咁係畢業於美國南加州大學，咁喺美國翻嚟香港之後，咁點解我又覺得好奇怪？點解唔係最終從事呢個金融業或者商界，而係選擇接手爸爸嘅唱片生意？即係當中你係面對過乜嘢嘅掙扎？我係1995年喺美國南加州大學經濟學系畢業嘅，都有副修工商管理。咁當其時我都有做過銀行，喺銀行度做過好短暫嘅 practical training。咁做完一段時間，跟住我就翻咗去家族生意度幫手。因為當其時其實我係同媽媽係有一個承諾嘅，我話我俾心機，盡快喺4年半裏邊咧完成我嘅大學畢業，咁樣我翻嚟家族生意幫手。因為當其時我爸爸係1989年嘅6月份上咗天家，咁當其時我媽媽係一個家庭主婦嚟嘅，咁佢帶住我哋一家3個仔女啊，我有家姐一個細佬，咁就係獨力撐呢頭家。咁當其時爸爸留翻風行唱片俾佢管理，咁喺爸爸去世之後10年呢，我媽媽都跟住唔喺度啦。咁所以我喺20幾歲嘅時候呢，已經要獨力一個人去接手呢一間咁老字號嘅唱片公司咯。聽完你當年嘅，咁你就正式去接盤呢間公司啦。頭先你所講嘅95年就正式去接手啦。其實嗰個盜版嘅衝擊呢，都已經係開始接近下滑嘅階段啦。個影響應該對你哋嘅影響係咪反而冇咁大呢？其實當其時95年已經好咗好多噶啦。嗰陣時啊開始又興 VCD 啊 DVD 嘅年代啦。咁好記得咧，1997年嘅時候咧，媽媽係俾咗一個好大嘅機會我，就係佢用咗70萬嘅港紙買咗個代理權翻嚟俾我去做。咁呢個品牌係佢個前身係金研天碟。咁啊，跟住嗰個老闆就話：喂，我諗住咧，做一個品牌啊，叫一聽鐘情嘅 FIM。咁我會喺外國license 啲品種翻嚟，我再去整靚個聲，去再重新出版啊咁樣。咁你不如咁啦，你個女橫掂而家啱啱喺外國讀完書翻嚟，不如試下有冇興趣做啦咁樣。咁當其時媽媽一擲千金啦。買咗個代理權，呢個係一個誠意金。咁嗰個老闆話：咁啊好啦，我就成倉貨喺度啦。咁就咁啦，我賣晒俾你啊啲貨，反正你就俾70萬我成倉貨俾晒你。咁於是就喺佢個倉度搬晒成倉貨過去我公司啦。咁就咁樣開始，即係佢一啲舊嘅貨。咁跟住佢再出過一啲新嘅貨，就由第一張碟開始幫佢做。即係亦都係大家所講嘅發燒天碟。發燒天碟，我記得由我手上有一隻叫江河水閔惠芬嘅耀嘅發燒碟咧，
真係嗰陣時人手一張噶啦。嗯所有發燒友都基本上有呢隻碟噶啦。真係衷心多謝啊！因為的而且確風行唱片帶嚟我哋好多嘅流行曲嘅回憶之餘呢，亦都係喺呢個發燒天碟嗰度呢，出咗好多力啊！發燒天碟係其實係1997年我先開始做嘅啫。因為嗰陣時唔知乜嘢叫發燒碟，於是我就去問一位前輩。佢係一本好亦都好老字號嘅音響雜誌嘅主編，佢係做總編輯大草哥。問大草哥，我話咩為之發燒碟咁樣？佢同我講：你聽到舒服就係發燒噶啦，就係好聽噶啦。咁所以你話呢時其實我哋做音樂嘅人，其實係咪其實應該係音樂係好重要咧喺我哋生活當中？因為就係音樂係陶冶性情啦，所以我哋一定要俾心機好做好每一個音符啦。你話數碼好、串流好、實體碟好，所有唔同載體都好，只要音樂永遠都存在嘅話，你就算係任何載體嚟講呢，都唔會好大嘅影響。咁所以真係要俾心機做好音樂咯。咁喺我呢31年嘅音樂事業裏邊呢，真係遇到好多人和事啦。都係好幸運嘅一個人咯，係。你連續3年呢，亦都係發起咗呢個香港唱片店日啦，確實係帶動咗咩呢？係全港嘅歌迷更加關注實體唱片，甚至乎係願意一早起身喺唱片鋪仲未開門營業之前呢，喺門口排定隊購買佢哋嘅心頭好。咁當中嘅你所希望帶動，藉着呢個活動係帶動啲乜嘢呢？同埋實體唱片喺呢個串流時代，仲有乜嘢嘅獨特價值呢？我哋香港唱片商會咧就好榮幸咧，得到美國嘅官方授權，我哋咧係獨家去主辦香港唱片店日。咁今年已經第3年啦。呢一個節日係佢哋已經喺2008年已經開始搞噶啦，搞得好成熟噶啦。世界各地好多個國家已經喺同一日一齊響應去搞呢一個活動。咁呢一個唱片店日係啲乜嘢嚟嘅呢？喺嗰日你可以講話係唱片店嘅生日。咁大家一齊同唱片店慶祝呢個生日。之餘呢，就係樂迷們呢可以去到唱片店度呢選購啦，屬於唱片店日嘅專屬產品啦，限量版嘅專屬產品之餘呢，亦都有可能會見到有歌手落到去唱片鋪度簽名啦咁樣，或者有啲歌唱活動等等嘅。咁呢一個係一個傳統文化啦，係啦。美國嘅發起人呢，佢係當其時想找一啲活動啦，希望可以唱鋪嘅生意更加好啲啊咁樣。咁呢個活動其實都幾有意義嘅，因為其實係即係等於話係對呢一個行業係咪對唱片店呢一個文化嘅一個尊重嚟嘅。係啊。咁其實我覺得係一件好崇高嘅事。我哋好開心咧，喺第一屆咧香港唱片店日嘅時候咧，同埋香港政府咧承辦咗一個唱片展覽，咁一齊去推動呢一件事嘅。的而且確係帶動咗成個行業、成個城市添啦，好多個關注度都去晒嗰度。係啊，呢樣就係嗰個唱片店日嗰樣好玩嘅之處啦。樂迷們都喺度門口度排隊，去買實體碟。係啦，買實體碟，同埋去搶購，我哋咁講。咁搶到有，搶到冇咯。呢個就係好 fair 嘅，好公平嘅嘢。係啊。咁但係而家好多人的而且確會貪方便，或者甚至乎貪免費，咁啊串流平台度聽咪得咯咁樣。咁喺你眼中覺得實體唱片無論 CD 或黑膠都好，喺串流平台呢個都亦都係頗流行嘅時代當中嘅，有咩獨特嘅價值？好開心啦！有一次咧，記得係係一個 Hi-Fi 嘅音響展啦，有硬件，又有我哋軟件咁樣一齊展覽嘅一個展覽會。咁啊，有個樂迷同我傾偈，咁我又訪問翻呢個樂迷。我話你哋點解會而家仲堅持買實體唱片啊？
咁佢就答我一個問題，呢個問題佢就話：我覺得我買到一張實體唱片翻屋企呢，係我自己擁有嘅財產嚟嘅。我手揸住佢呢，係我擁有嘅。呢個係串流俾唔到我嘅一個感覺。我揸住呢隻碟係我擁有。咁再者，如果有一啲係有歌手簽名更加好啦。再者就係話，佢哋好享受去揭嗰本書仔啊，睇歌詞啊，嗰種手感啊，甚至乎我哋黑膠唱片啊、彩膠唱片，你將呢隻碟放落個機度去播放嘅時候，一支唱針一落針嘅時候，嗰種感覺，佢哋係覺得係感覺非常之好咯。最仲開心嘅一樣嘢就話俾你聽啦，就係喺今年香港唱片店日個當日係4月18號。咁之前有一個媽媽打電話去香港唱片商會，咁就係我接聽。佢話：我想問下呢，有一個品種係話我係 Record Store Day 即係唱片店日嘅專屬產品嚟喎，請問邊度有得賣啊？咁樣。咁於是我同佢傾到好耐偈。我話呢一隻呢，就唔係外國出版嘅，所以呢，可能呢都要睇睇，可能要睇稍後先買到。咁我哋幫你揾下啦咁樣。佢話呢，我個仔呢，生日呢，就咁啱就係今年4月18號，就係唱片店日嗰日。咁我話我媽媽想問個仔，喂，你想我咩生日禮物啊？不如買個手提電話俾你呢。個仔仔係11、12歲嘅啫。跟住個仔話：我唔要啊！我想愛個唱盤啊！我想愛個黑膠唱盤啊！咁於是佢媽媽就即刻去買咗個黑膠唱盤俾佢，之餘幫佢訂咗嗰隻專屬產品翻嚟，作為佢嘅生日禮物。咁我覺得係幾鼓舞嘅一個消息咯。即係我覺得而家佢哋新生代佢哋會係覺得原來實體唱片咧，佢哋會係當好似一件玩具啊！你講得先？會啊，一件玩具喎。據我所知，佢哋cassette佢哋都未試過見過親手。如果親手攞喺上手，佢哋覺得咦咁得意嘅cassette機、cassette帶，佢哋真係當一個玩具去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嘅。咁唱盤、唱碟，我相信亦都係嘅。我喺 Korea 嗰度亦都係旅行嗰時都去過當地嘅唱片鋪啦，咁啲小朋友都好雀躍咁拿住嗰啲 sample 啦，咁啊去個唱盤嗰度落針。當然嗰啲售貨員都少少皺眉頭。喺梨泰院我記得嗰間嘢，因為好細個就有啲小朋友，即係6、7歲，但係拿住張黑膠碟喺度跑太雀躍啊嘛，跑過去試。喺我眼中，記得係一個好可愛嘅畫面咧，就係點解小朋友咁得意嘅？佢拿住張黑膠唱片咁啊，肯定未見過。最主要原因就係我的寶箱藏心中，半美夢存在。若偶爾迷惘了，輕掀開，內有親昵笑語重燃亮我，風中飄滿慈祥關愛，回憶聲聲鼓舞和勸告。人跌過痛過更應自豪，關關切切細心引導我，誰洶湧誰懼驚濤，你的叮囑如珍珠在照亮前路，白似雪純潔處萌芳草，願我天天散發柔和熱戀，青碧翡翠萬年不老，和平相處快樂無價無驕無傲，沉默勤奮真金總不怕，經焚燒更好。一聲聲像撫摸
宿，提示我向美好跨步。最美麗是你的懷抱，它生存萬世不老。最漂亮用你心情鑄造，這珍藏萬世不老。我的寶箱藏心中，它裝滿着至寶。至愛。其實我知道你幾時都喺我身邊。香港樂壇除咗歌星、樂隊、男團、女團，背後仲有無數嘅音樂從業員一齊去支撐住呢個夢工場。我 Leslie Lee 請嚟呢一班音樂從業員傾下偈，帶俾大家一個更全面、更清晰、更貼近現實嘅香港樂壇。香港樂壇100人。Hi， 我係 Leslie， 你而家聽緊嘅節目係香港樂壇100人，好開心可以邀請到風行唱片及風行娛樂董事總經理 Mimi 鍾慧慧小姐。Hello Leslie， 你好，各位聽眾好。值少少時間，真係要講一講兩件事。第一件事呢，就係親身經歷嘅，因為訪問過一位 Indie 啦，本地獨立音樂歌手啦 Anna Hisper 啦，咁就同佢啲歌迷傾過偈啦，咁樣咁佢哋。Anna Hisper 都好得意嘅，佢都會有實體嘅 CD 出嘅，不過就曾經有一次就出卡式帶，咁卡式帶咧有一首咧就係實體 CD 冇嘅，咁亦都係網上平台都聽唔到嘅。咁個女粉絲去買啦，我都會問佢啦，咦點解咁得意嘅？咩你去買嘅？你有機嘅咩？冇啊，我冇卡式機㗎，冇理由買。支持樂壇，支持 Anna Hisper 啊嘛。咁佢啲歌好聽，我係佢粉絲嘅，買咗先咯，買咗卡式帶自然會諗買機嘅啦，我冇理由買機先至諗卡式帶噶嘛，即係佢意思係想買嚟支持樂壇，支持 Anna Hisper。對啊，因為你串流平台咧，其實你都要俾個月費噶嘛。咁其實你已經俾咗噶啦嘛。但係好開心喺呢個節目可以同阿 Mimi 可以傾到偈，係喺佢個視野嗰度係再睇翻呢個香港樂壇。我哋講一講風行娛樂啊。風行娛樂合作嘅歌手喺我眼中都好特別嘅，嗱有大 L 啦，有方依琪、露雲娜啦，亦都有葉振棠啊、薛家燕啊、胡美儀，到而家最新嘅就係歐信希啦。我的寶箱藏心，真係好想問下你哋選擇合作嘅歌手嘅標準係咩呢？點解會問呢條問題呢？就係我發覺好多都唔係話追求主流嘅偶像為主，反而係更加側重實力派嘅路線。點解會有呢個取向嘅？取向就因為我哋公司嘅產品嘅路線啊嘛，咁順理成章啦。因為好多時你都係夾翻自己嘅產品噶嘛，即係你比如講，其實你呢一個藝人管理啊，搞演唱會啊，都係屬於其實係我哋音樂事業啊、唱片事業息息相關噶嘛。其實大家係一個即係會係有嘅嘢啦，即係比較其實如果當你有埋呢一個嘅功能嘅時候咧，你做好多嘢都會仲更加彈性啦。即係比如講好記得就係喺呢一個疫情嘅期間啦，喺2021年，你記唔記得IFPI 國際唱片協會香港會咪曾經主辦一個活動叫做音樂永續計劃？有啊，好多請翻而家嘅歌手去唱翻上一代嘅歌手嘅歌啦。係啊，其實佢嗰個活動嘅目的就係話一個傳承啊。咁係有一批歌俾你揀，嗰批歌咧就係曾經攞過金唱片嘅金曲嚟嘅。咁就係揀就係話你公司可以申請啦，申請呢個政府嘅funding啦。咁咧就係可以揾你嘅旗下歌手啦，再重新再錄製呢一隻金唱片金曲咁樣咯。咁係一個重唱嘅一樣嘢。咁我覺得呢一個活動係好有意義咯，好有意義。咁順理成章就係話，當其時我哋都
公司好彩啦，都錄咗好多首歌啦。咁我都請到葉振棠啊、方依琪啊、盧雲娜啊、歐信希啊、大 L 啊、李龍基啊、賈思樂啊，請到佢咁多位歌手咧，係幫我重錄呢一個歌曲咯。咁順理成章就係搞埋一個演唱會，叫做《風行的音樂永續演唱會》。之餘咧，我就出咗呢一隻唱片，叫做《風行的音樂永續》哇 CD。我睇到好多就好多簽名，用翻當其時嘅音樂永續計劃嗰幾首歌，就輯咗一隻精選。佢呢一個活動係好有意義嘅，當其時係幫咗好多音樂人咯。係啊。有公開啊！當時真係疫情咧，真係唔容易咯。30多年前你接手咗風行啦，到而家成為香港唱片商會嘅會長啦，帶動咗成個行業發展嘅領袖之一。回顧翻呢段路，你覺得最有成就同埋覺得都有最遺憾嘅係佢咩事情呢？我覺得最有成就就係搞咗呢個風行的音樂永續演唱會咯。係啊，因為喺演唱會當中，我個藝人歐信希佢亦都係一個節目主持人嚟噶嘛，咁佢真係都做埋嗰個主持人嗰個角色啦。咁佢都講翻好多我爸爸嘅歷史啊，我哋公司嗰啲歷史啊，因為即逢嗰日係我哋公司成立56週年紀念咯。咁啊，同埋我55週年嘅時候，我公司55週年嗰陣時，就葉振棠同埋歐信希咧就合唱咗一首我哋公司嘅55週年紀念嘅歌曲咯，叫做《功夫之城》咯。咁我覺得呢兩件事，我係覺得我喺呢個我喺呢31年裏邊，我覺得幾有意義嘅，做咗呢兩件事咯。因為我哋公司係從來冇過一首歌曲係慶祝我哋55嘅週年紀念嘅歌曲。因為呢首歌曲係歌頌功夫精神嘅，正正就係我爸爸不屈不撓嘅精神。我爸爸由江南村去到香港，當其時佢同我講話，我哋嗰陣時落嚟香港工作，我揸住5毫子嘅啫，由5毫子起家嘅啫。咁我當其時我爸爸係喺片場嗰度工作嘅，咁佢係應該特約演員嚟嘅。咁因為佢喺片場工作，所以佢接觸到好多導演、好多老細、電影監製。咁正正就係嗰陣時，我爸爸亦出咗一隻碟，大家應該都記得㗎啦。陳寶珠姐姐嘅《女殺手》。哇！原來係你爹哋嘅，收到。咁就由咁呢啲唱片開始，嚟建立呢一間公司咯。咁講完最有成就啦，有冇話最遺憾玩嘅事情？你覺得係耿耿於懷嘅呢？還是係冇嘅呢？遺憾未知道，因為未去到人生最後嗰一刻啊。不過你同我講話，如果由今年起計劃有啲乜嘢未完嘅心願呢，我就覺得我想再做演唱會咯。係啊，因為但係而家搞演唱會係唔容易啦。係啊，同埋我亦都想幫我一個 uncle 去搞一個作品演唱會咯。潘偉源老師做一個作品嘅演唱會咯。係啊，因為嗰陣時潘老師係佢封筆15年，佢出山為歐信希即係我嘅藝人呢寫咗2首歌曲。其實唔容易㗎，因為佢同我講嘅説話就話：慧慧，我唔係唔想寫歌。我咧仲係其實嗰時我都喺屋企有寫作，不過我係唔發表，因為我係覺得我唔係屬於呢個年代。但我唔係啊，潘老師，你係屬於呢個年代，因為你冇離開過。咁跟住佢就幫阿信希寫咗首《神鵰俠侶》同埋家傳之寶。咁你都知道佢啱啱攞咗個獎啦，呢個 Cash 會香港作曲家及作詞家協會頒咗一個好高榮譽嘅獎項俾佢啦。咁我覺得呢個獎對老師嚟講，我覺得係實至名歸咯。冇啊，冇分年代嘅，呢個仍然係屬於佢嘅年代嚟嘅，可以好肯定嘅。同埋亦都想問翻呢，風行唱片呢個金漆招牌已經有60幾年啦。作為掌舵人嘅你，咁喺呢個風高浪急速變化嘅市場當中呢，你點樣可以保持到
風行唱片呢個活力呢？同埋未來呢5年嘅戰略重心係諗住係點樣嘅呢？我哋多啲同我哋業界嘅朋友多啲去傾偈啦，應該學習多啲出邊，知道出邊而家個市場嘅光度啦。因為始終我哋冇自己門市啦，咁嗰時我哋未必好知道而家市面上興啲乜嘢啊，邊啲叫做買得啊唔買得啊咁樣。咁我覺得係要多啲吸取別人嘅意見咯，聽多啲意見咯。咁要好客觀去分析每一件事情咯。咁係啊，最緊要團結啦。我覺得我哋行業，因為有時好似而家實體唱片復甦啦，其實一個幾得意嘅現象嚟。我今朝先睇呢個新聞報導啊，都有講起話串流平台而家最近就嘅衝擊底下，而唱片業界咧而家都係好難做，但係最近有個好特別嘅現象就係話，好多新生代咧都開始選購實體唱片啦，咁係好開心咯。同埋亦都好多謝唱片店各位老闆，係佢哋仍然堅持係守住自己嘅崗位咯，呢個係唔容易嘅。因為你知而家鋪租又貴啦，咁你知好多業主佢都唔會減租啦，所以係捱住啦。咁所以聽到我呢個訪問嘅朋友，大家都多多支持下實體唱片啦。其實我哋香港唔容易啊，有咁多間啊，仲係繼續堅守住個崗位。咁呢條問題的而且確只有你答到啦。咁頭先其實你已經答咗少少啦。你見證住香港樂壇嘅起起伏伏啦，同埋亦都係一間60幾年歷史嘅唱片公司嘅掌舵人啦。喺你呢個掌舵人嘅角度去睇，對於未來香港嘅流行音樂，你有乜嘢嘅期待同個願景？頭先你亦都有答咗些少啦，可唔可以再補充翻些少呢？我覺得其實 AI 音樂嗰個崛起啦，咁其實係幫咗我哋業界好多嘅。咦？唔係搶你哋嘅生意好多咩？唔會，其實好得意喎！呢個講嘅，好似你而家你用AI 去幫你有時嗰啲寫作啊，或者改文啊，成 K 卡嗰啲，其實你都要輸入啱嘅指令俾佢㗎，因為其實佢係部電腦人嚟啫嘛，機械人嚟啫嘛，佢都係其實佢根據啲數據去，即係佢數據分析啫嘛，所以其實你都係你要用人腦去操作佢㗎，你要識用佢㗎。咁其實佢哋係幫我哋真係減低咗好多時間嘅嚇，同埋嗰個成本嘅。其實你話有好多音樂其實都係用嗰個真樂器錄落嚟嘅，其實都係。就算你平時啲音樂人用嗰啲 MIDI 音樂咧，其實都要用真樂器錄落嚟㗎。所以其實我覺得真係要開始慢慢要學多啲呢一方面嘅嘢咯。我覺得，咁就佢會幫到製作嘅，因為會加快個速度啊，個產量會多啲啊，同埋最緊要減低成本啊咁樣咯。其實咧，我希望咧呢個實體唱片同埋串流音樂咧，大家係繼續並存啦。嗱，快樂不知時日過啦，真係到最後呢條問題啦，係一個回望初心同埋一個傳承。你爸爸係我哋真係好尊敬嘅鍾錦沛前輩，連續多屆擔任 IFPI 國際唱片業協會香港會嘅主席嘅業界翹楚啦，可以咁樣講啦。咁畢生係推動呢個粵曲、中樂同埋流行音樂喺香港嘅發展。佢有冇留低乜嘢未完嘅心願係你希望幫佢實現嘅呢？幫你爸爸實現嘅呢？唔係，我所知，我爸爸係好愛個行業嘅，係因為佢所以佢係做咁多屆會長啦，帶領住整個行業啦。佢係無私嘅奉獻，因為其實做一個會長呢係唔容易嘅。個會長個心情個心態呢，一直首先你要係為行業先，唔係淨係為自己啦嚇。咁為行業係大前提，希望去個行業越好，係啦。喺呢個咁難嘅困難嘅一個情況底下呢，咁希望可以殺出一條血路啊，生機啊。咁我相信係潮流係我哋創造嘅，人創造嘅。
包括而家話潮流係彩膠碟啊、黑膠唱片啊，種種等等啊，都係人去創造嘅。咁我哋業界各位要大家團結咯，做好每件事咯。即係我相信係事在人為嘅。即係我覺得爸爸未完心願就係繼續去做好呢個行業咯，繼續去將呢個音樂傳承落去咯。各位嘅樂迷咧，繼續支持啦，支持我哋香港嘅樂壇啦，香港嘅音樂業啦，香港嘅唱片業咯。各位聽眾啊，聽完呢一集之後有咩感想或者得着呢？喺我眼中，眼前嘅咪咪，佢本身佢係接手一間歷史悠久嘅唱片公司啦，但係佢冇放棄過任何嘢，佢依然係咬緊牙關啊，去為我哋嘅香港樂壇，為呢個好多中意音樂嘅同路人呢，一齊去並肩同行，將好嘅音樂、好嘅音質，透過佢哋嘅唱片或者透過佢哋推動嘅活動呢，令到我哋係藉着音樂維繫在一起，可以咁樣講啊。Anyway 點都好啦，眼前我哋坐喺我隔離嘅咪咪啦，佢已經為咗佢嘅音樂事業發展咗幾十年。咁我哋呢，我哋點樣去支持我哋嘅香港樂壇呢？多謝晒，多謝你 Leslie， 多謝你嘅訪問。係啊，好，我哋有機會再見啦。祝福大家，祝福大家。拜拜。我的寶箱藏心中，它裝滿着至寶。至愛。其實我知道你幾時都喺我身邊。我係 Leslie， 請聽我嘅超越 Beyond 的故事。Show Podcast 有故事的聲音。